各位觀眾，傳說中嘅欖湖別墅終於出嚟啦！唔單止欖湖，仲要係呢個全部精裝修，仲有個客廳咧係挑高嘅，係真正嗰種別墅嘅大廳。喂，你呢句説話好有歧義喎。佢係真正嘅別墅，即係其他唔係。我冇講，只不過咧係少有嘅呢種係中空挑高嘅別墅大廳。中空挑高，然之後錯落有致嘅。係先俾大家睇個鏡先。係成棟咁樣。上下總共係5層，上下總共5層。我哋依家企緊嘅呢個位置咧係佢嘅負3樓。嗱，負3樓可以望到係高出呢個路邊啦一橛，跟住咧主要係咧喺負3樓都可以睇到我呢個半海雲山嘅呢個咁靚仔嘅湖，係嘛？你話喺呢啲樹有啲高，但係都一樣可以望到嘛。你話喺呢個半海雲山有幾多套別墅係可以睇到咁靚仔嘅 view 咧？係上去樓上嗰陣時應該會睇得更加靚啲啦。咁呢度嘅話咧，先睇下我哋呢個花園負3樓嘅大花園。係負3樓嘅花園咧，業主已經做咗㗎啦。嗱，呢啲全部做埋嘅，跟住咧嗱呢度仲做咗個水系，呢啲水咧如果你開咗咧，佢係可以即係流落嚟嘅。係啦，跟住咧嗱，呢啲可以魚池啦，又有少少魚啦，蝌蚪仔就好多啦已經。呢度咧仲有少少空間咧，可以俾你種下嘢，種下菜都得。視乎翻自己個需求啦。咁我哋今集咧，觀眾朋友就嚟到咗呢個十里人灘半海雲山，去推薦翻一層咧 A 區嘅雙拼別墅，大豪裝，然後5層全部可以望湖。而咧係阿寧所講嘅欖湖，就喺呢個湖邊嘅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從負3樓開始介紹啦，好唔好？一層一層咁上去。先嚟睇下呢個負3樓佢入邊有咩先？一個大客廳、餐廳。先睇下呢個餐廳，中西廚嘅，中間有個大嘅賭台，係嘛？可以睇到嗱，呢個業主裝修咧係有啲講究嘅，全部呢啲都係吊頂鎖。跟住咧嚟到呢度。就係佢嘅客廳，哇！呢張幾舒服喎，坐得唔得？呢個客廳有冇睇到嗱？觀眾朋友，呢度真係挑高嘅，呢個挑高有成差唔多6米高噶啦，一個大廳。其實呢個風格嘅話咧，就係真係中西合璧嘅裝修喎。係啊，中西合璧嘅裝修。然之後呢度咧，隔離呢度咧，仲有個茶台茶室，有張咁大嘅呢啲茶台，係咪？咁我哋負3樓咧，就係總共咧就係咁多啲嘅位置啦。咁我哋咧呢個別墅咧係冇裝到呢個電梯嘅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再上負2樓去睇睇先。負2樓好似成個空中閣樓咁喎，有啲似。嗱呢個負2樓呢個樓底咧相對嚟講係矮少少嘅啊，真係矮少少。嗱佢依家咧做到可以睇下呢度又做咗細一間啦，仲有個麻雀房嘅，仲有棋牌室。呢個叫功能房，佢依家做麻雀房嘛，咁咪麻雀房咯。有洗手間、洗手台。跟住咧，我哋重點介紹下嗱，呢啲都係木工做嘅，都係板嚟嘅。牆身呢啲全部都係做咗啲木板嘅。跟住咧，呢啲磚咧係依家比較興嘅呢種魚骨啊。呢個就係我哋啱先睇嘅挑高嘅位置啦。係啦，中空嘅大廳挑高嘅，哇！呢啲燈帶咧好似個皮帶咁喎，嚟會着㗎嘛？肯定會着啦，就使講嘢嘅，係咪？但係觀眾朋友，但係我覺得呢個廳咧一定要保留，呢個中空嘅廳一定要保留。如果你話鋪晒過去係多咗間房，但係咧成個廳咧好壓抑啦，係嘛？嚟要房唔需要喺嗰度做，大把位置可以做。跟住嚟到呢度咧，可以睇到嗱，呢個咧係佢嘅負2樓嘅騎樓，望出去就依家嗱高一層咧，望出個湖景咧係咪靚好多咧？又係。湖景、海景都可以望到少少遠處嘅海景，跟住咧嗱，你睇人哋隔離都係長住㗎，隔離呢間都係長住。佢都做一個功能房，應該茶室咁樣。係都執得好靚，但係呢個茶室就可能會比較焗啲喎，比較熱啲。負2樓咧就係咁嘅格局啦。佢全屋咧呢啲都係做咗呢個中央空調嘅，美的中央空調。個業主一定係個掌舵人，買翻個舵放喺屋企。冇亂摸喎呢啲咁嘅嘢。我摸咗咩？我只係擺個手喺度啫，冇摸到㗎，唔好亂講啊！好嗱，我哋再睇下呢啲細節，嗱呢啲都係用石膏嘅，呢啲係整咗嘅，所以同埋咧呢啲樓梯間呢啲位置都係做埋呢啲樓梯啊，所以呢個業主裝修咧其實真係花咗好多心思。咁我哋依家咧再上一層負1樓，再望望負1樓呢層，1、2、3，3間房，細兩間一個，由呢度開始睇下先。
嗱，呢個係其中一間啦，呢個3間嘅其中一間。然之後呢度咧係最大嗰個，又有個騎樓仔嘅。嗱，高一層真係睇景都又靚爭好啲遠喎。啊，又靚啲係咪？望山景望湖景，哎呀，呢個湖景已經多到我哋都唔需要講啦。係啊，好多嘅每一層都可以望湖景嘅。咁啊，呢啲房咧夠大嘅 king size 嘅大床啦，跟住再做埋嗰個衣櫃咧，都係冇任何問題啊。呢個小朋友房。咁啊，第二間呢個第二間房咧就相對又細少少咁多啦，但係都係可以放到 king size 嘅床啊。再睇下一間。跟住咧嚟到呢個咧係佢嘅洗手台啦，沖涼房啦，馬桶啦，然之後嚟到呢邊咧就係佢第3間房啦，負一樓咧係3間房嘅，一樣每一間房都係望湖景。咁啊呢啲吊頂啊，呢啲全部都係做咗噶啦，你哋可以睇到佢啲所有嘅門咧，其實都係啲白色調嘅比較多嘅嚇。OK， 咁我哋依家咧再翻上1樓去望望。終於上到嚟1樓，正式嘅大門口。嗱，呢度咧係有個呢個睇下，呢個門都好有質感啊，係咪銅嘅咁啊？哦，打兩錘打唔穿係嘛？係雙開大門，跟住咧可以睇到呢個位置。頭先咧我哋喺呢度入嚟嘅，係咪？呢個係相當於個停車位啦。係鎖翻先。停車位，然之後可以望到1樓咧，望出去一樣係望湖景噶嘛，係咪？都唔需要講啦，唉，太多睇湖景嘅嘢啦。嗱，咁我哋睇下嗱，宋家小院呢個業主姓宋噶啦嚇，然之後種咗棵蕉，跟住咧含羞草嚟嘅喎，係啊，真係塞我件衫啊你。係啊，含羞草嚟嘅。嚟，各位總裁歡迎回家，帶大家睇下1樓先。1樓咧，我覺得係比較特別呢個地方嚟嘅，可以入到嚟咧望到嚇，呢度換鞋呢度換噶啦。然之後睇到個廳，噔，佢就係做咗個大廳，攞嚟觀景嘅，即係相當係180度觀景呢邊，都係個氹轉，然之後呢度咧用防腐木鋪咗嘅一個騎樓仔，依家嚟到呢度真係你唔好講喎，個 view 完全唔同晒嘅喎。攬湖別墅係嘛？今次呢個係咪真係攬到湖啦？眾所周知，近湖邊嘅或者近海邊嘅呢啲別墅都係貴嘢嚟嘅。環湖別墅啊，或者湖景別墅啊，海景別墅全部都係貴嘢。仲要知道今日嘅天氣其實係一種相對嚟講比較差嘅天色，係嘛？灰蒙蒙一片嘅。但係今集嘅呢套咧，喺依家嘅市場嚟講咧，係真係唔算貴嘅。轉頭我哋介紹完，我就再講翻呢個價格先。望翻你個1樓大廳就係咁樣噶啦。嗱，我哋嚟睇下呢個位置先。呢個位置嘅話咧，未做晒喎。其實係做咗嘅，業主我哋問過佢，係呢個吊頂，唔中意又拆咗。係做咗嘅，業主唔中意，跟住咧又拆咗，重新搞嘅。即係依家未搞完又買佢啦。係啦，依家未搞完又要買啦。OK， 咁我哋1樓咧帶大家睇完，跟住咧就再睇下2樓。2樓係2樓主人房嚟睇下先。呢度有個陽台仔。係啦。咁啊睇翻啲街坊鄰里嘅樓，算啦，冇咩好睇，我哋都入翻去。嗱，咁啊，依家嚟到咗呢個咧係佢2樓嘅大套間主人房，可以睇到呢家咧背景牆咧係做晒，呢全部都做埋，唔需要多講，米8嘅大床都係。跟住嚟到咧有個成面牆，呢個衣帽間，然之後呢度係佢嘅主人房嘅套廁。就間好闊落，好闊落，買咗個簡易嘅一個浴缸仔擺喺度嘅啫，簡易嘅。咁肯定啦，一層做1間房喎，係嘛？點講都闊㗎啦。係，跟住再睇下出邊咧，就仲有騎樓仔。主人房咧亦都係望湖嘅啊。咁我哋成棟樓咧，呢個別墅咧，佢係向東咧呢邊南邊咧就係湖，佢主打嘅就係湖。而且係我哋第1排，所以咧佢湖景咧係永久性嘅，係永遠唔會有遮擋。上邊仲有1層，仲有個天台。繼續去睇下。望望個天台。呢個咧就係3樓，
3樓上邊天台，就係得個天台。嗯，不過喺天台呢個位置，其實就係睇湖景最靚嘅一套別墅。呢套同隔離呢套嘅話呢，係睇湖景最靚㗎啦。嗯，就係呢兩套，可以睇到啊！我哋小區嘅周邊嘅呢個別墅嘅分佈，真係最靚仔喺呢度㗎啦。即係最前排嘅就係呢兩套啦。嗯，而且，喂，你覺得呢個咁大嘅露天台呢，攞嚟做乜嘢好呢？做乜嘢好？啊，咩都唔使做啊！其實套別墅已經好大啦，但係呢，有冇發覺？大家有冇發覺到呢套別墅入邊缺少咗啲乜嘢呢？你嘅用你個慧眼講俾我哋大家聽啊！呢個別墅呢，有4套住房4套5個住房啊，住㗎，係嘛？咁啊4套住房，除咗呢個主人房有衣櫃之外，其他3間都係冇衣櫃嘅。係，其他3間的而且確，其他3間都冇。所以但係咧，佢就有預留咗位置嘅。所以如果觀眾朋友睇啱咧，可以自己加翻個衣櫃得㗎啦。係咪？嗱，咁啊呢個天台咧，其實我哋講有咩用處咧，都不如我哋各位觀眾朋友佢自己去設計。 DIY 係自己設計，你想要點做都得，都冇問題啦。隔離咁啊封咗又得，種菜又得，又有寵物咧，可能1樓就比較好啲，係負3樓可能比較好啲嚇。OK， 咁啊呢個成個單位咧就帶大家睇過晒㗎啦。呢度係十里銀灘半海雲山1期 A 區嘅最前排嘅一套雙拼別墅嚟嘅，上下總共係5層啊。佢嘅建築面積咧係123個平方米，依家咧係做咗5間房嘅，5間房2個廳，然之後咧花園咧前後加埋嚟咧大概都有百幾個方啦，百幾方。啊！而家咧業主紅本在手，冇任何欠款，入邊嘅家私啊、裝修呢啲咧可以全部 for free 送俾我哋觀眾朋友。其實整棟嚟去睇嘅話咧，你話真係唔係非常豪華嗰隻，但係咧佢就係一種好温馨嗰啲有啲格調嘅。嗱，即係依家比較輕啲嘅，依家比較輕啲嘅格調。咁啊，中西有帶多少合璧啦嚇。係啦，咁啊再講翻呢個單位，咁啊呢個單位咧，佢依家業主話460萬。460萬就可以擁有一套攬湖嘅雙拼別墅，一線湖景。我哋早前拍過嘅話咧，雙拼嘅其他真係睇側面睇少少湖景嘅，700幾萬，不過係買1送1。係。咁啊，大家可以對比一下邊個會更值啲啊？係啦。OK， 咁啊，其他就唔多講，我哋今集內容咧就分享到呢度。如果屏幕前嘅觀眾朋友睇啱咗呢套別墅咧，就可以隨時聯繫OK 東上嚟實地去睇下。我相信呢套別墅咧應該唔會令大家失望嘅。OK，咁如果你中意我哋呢個頻道咧，亦都可以繼續咁訂閱我哋，我哋會陸續去分享更加多唔同類型嘅房源或者生活俾到大家。最後，認咗OK 東買樓輕鬆，多謝各位。